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alloon Artistry by Kitty， 我係大家嘅氣球導師 Kitty 老師。Kitty 老師今日咧就會做一個特別嘅題材，因為前兩日咧就收到馬來西亞一個網友啦，咁佢就希望咧 Kitty 老師咧準備一個特別嘅公仔，因為就嚟近佛誕啦，咁所以咧就想做一個佛誕嘅公仔，咁於是乎 Kitty 老師咧就做咗呢個佛誕公仔，希望大家喜歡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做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材料先。今日嘅需要嘅氣球比較多嚇。咁我哋會用350嘅肉色做塊面啦，因為佢會比較闊啲。跟住就會260嘅黑色做頭髮。咁260嘅啡色同埋肉色做身體。荷花嗰個部分咧，我哋就會用 peach colour 啦。咁你可以用翻頭先我用嘅粉紅色啦，或者係馬卡龍粉紅都得。咁另外咧，嗰支荷花仔咧，咁就用350嘅綠色做框啦，160嘅綠色同埋160嘅粉紅色咧做嗰朵花嘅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咯噃。咁我哋首先就泵脹咗我哋嘅肉色部分先啦，就係350嘅肉色。咁呢個350咧，我哋會做面嘅部分嘅打結。咁我哋先做3個嘅紅耳結，一個係3個手指嘅紅耳結，因為佢個耳珠係大啲嘅，咁所以我哋會做一個大少少3個手指位嘅紅耳結，咁跟住再做2個細嘅紅耳結，大概2個手指位度啦。咁跟住就會做一個面啦，就係6嘅手指位，跟住呢邊嘅耳仔亦都係同頭先一樣，一個3個手指位嘅紅耳結，2個細嘅紅耳結。好，咁現在開始啦。首先我哋會做一個大啲嘅紅耳結，即大概3隻手指位嘅紅耳結啦，做嗰個大耳珠，跟住就會做2個細啲嘅紅耳結。跟住我哋就會用6個手指位嘅邊，跟住重複耳仔嘅部分，3個手指位嘅紅耳結 ，make sure 係差唔多大細嚇，唔好一大一細咁樣啦。跟住2個細嘅紅耳結，做完之後我哋要望一望睇下得唔得先，唔係咧太大咧就會好肉酸噶啦。其他嘅氣球咧可以唔要噶啦，咁我哋就剪咗佢，攞翻落結，跟住就開始做頭髮嘅部分啦。黑色嘅260，泵脹佢半條，跳落去紅耳結嗰度。跟住就要做波波，細波波，重複嘅。我哋一陣間會重複4次嘅細波波，一定要細下，因為咧呢度會擺幾顆㗎。如果你全部大嘅會彈開咗㗎嚇。跟住2個手指位嘅波波3個，逢親邊邊啦，細嘅，記得捲多幾下嚇。我頭先都唔記得咗啦，因為我近日隻手痛啦。都唔記得咗，好，跟住就到一個細嘅波波，要落個紅耳結度。我哋重複呢個步驟，細2個手指位，2個手指位，2個手指位。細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唔想佢彈開啊！你睇而家咁樣會彈開嘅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將佢調轉個位，
翹一翹佢，咁佢就唔會彈開㗎啦。呢邊都係，係啊，唔會再彈開啦，係咪 ？OK， 幫佢打實。好，再重複一次啊，做多2行細，兩個手指位，兩個手指位，兩個手指位，細。OK， 佢喺個紅葉結嗰度。好，重複多一次，細，兩個手指位，兩個手指位，兩個手指位，細。好，咁跟住呢個咧，我就唔想要啦，唔好慳，燒咗佢，搞掂。因為做呢啲波波啊，如果你慳嘅話咧，好容易會爆彈開咗。於是乎，我哋就將佢打交叉換位啊！呢度都要輕輕力㗎，唔係咧好容易咧就會撲㗎啦。好，兩個咁換位咧就好容易㗎啦，咁就唔會彈開啦。你睇下，冇得彈開啦。好，中間呢一行咧，我哋而家要做啦，吹多支黑色嘅氣球，唔需要太長嚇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嗰度用好少嘅啫，用半條啦，加落去個紅耳結嗰度。所以點解咧要3個紅耳結咧？因為我就好驚佢會爆啦，燒咗氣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3個紅耳結整個好，跟住我哋會做2個細波波，細啊嚇，記得係細，因為我想佢貼近個頭皮，唔好彈咗出嚟。2個細波波，跟住就做兩個手指位嘅單抱結，1、2，兩個手指位嘅單抱結2個，將佢合埋，扭，再做2個細嘅波波過對面，繞多幾下，跟住就紅耳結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呢條波波咧，我哋就可以掹咗佢。跟住呢度咧，剩翻佢。如果你已經漏咗氣咧，就記得用個泵再泵翻脹佢。呢條係有用嘅。OK， 咁我呢個就打翻個結先。好，一陣間一次過將啲波皮收埋佢。跟住我哋會扭6個細波波。1、2、3、5，記得扭多幾下。咁咧就圍繞住呢個2個嗰個單抱結嗰個位置，圍繞住佢。夠嘅話就綁死結，唔夠就再扭多1個或者半個。OK， 好。因為每一個人扭嘅大細都唔同嘅，咁所以自己衡量翻自己個氣球啦。咁我哋就剪咗佢，咁留翻少少波皮啦。咁just in case，因為有時可能你哋會比較鬆啊，咁可能就需要翹一翹嗰個下低嗰個氣球啦。例如，我想將佢緊密啲，咁你咪咁卡住佢咯，咁佢就會好緊密㗎啦。OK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已經緊密啦，咁就唔使卡啦，咁就 OK 啦，幾靚？好，我哋將呢啲波皮全部收埋佢，唔好俾人睇到，好肉酸，或者剪咗佢。OK， 好，咁跟住我哋又擺翻隻耳仔啦，大耳珠喺下低。
細乳豬就喺上，細嘅就喺上面。咁呢個肉色咧就睇一陣間用嘅。OK， 好，咁就大概係咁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擺埋一邊先，一陣間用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做個身體啦。好，身體就好簡單，啡色260，分一半；肉色260，分一半，擺埋一齊。OK， 咁要剪咗佢啦，如果唔要。啡色紅耳結。4隻手指位嘅單抱結，紅耳結，4個位嘅單抱結，過返對面，再4個單抱結過返嚟。就完成啦，咁我哋就燒一燒氣，打結，腳嘅部分肉色結佢，做一個環抱結，大概5隻手指位，4-5隻手指位啦，唔使太大嘅，4-5隻手指位。跟住做手嘅部分，2個3隻手指位嘅單抱結，過對面，做返一個環抱結。好，完成，先剪咗佢，一陣間可能有用嘅。OK， 下翻個條，好，做條嘅位先，身體部分做完，下翻個公仔過嚟。我哋將呢個長嘅拉過去啦，好，因為呢邊呢有一條啦，呢度有一條多皮啦，將佢拉放喺中間啦。中間拉落去，個啡色嘅紅耳結度做一條 ，OK， 呢邊呢條拉上嚟，綠色嘅紅耳結，多出嚟嘅剪咗嚟 ，OK。好，咁你就會見到有2條線嘅收埋，將個公仔頭拉出嚟，扭多幾下，鎖死咗，咁就完成啦。
OK， 咁我哋就再褪一褪啲位置啦。呢隻耳仔就特別大啊，睇隻另一啲，換翻隻細少少嘅。OK， 可以。公仔咧就做好咗啦。我哋就加晒靚海位啦，真真係啦，咁我哋做好咗啦。跟住擺埋一邊先，跟住我哋就會做荷花嘅部分。做荷花嘅部分啦，好，咁我哋就攞肉色出嚟做啦，用呢個土色，泵大概剩翻7隻手指位 ，OK， 咁上下啦。打結做花嘅部分，氣球一定要非常軟熟，我哋要非常軟熟嘅氣球 ，OK， 係啊，好軟熟嘅 ，OK， 好，做法係單抱結、紅耳結，跟住會係8隻手指位嘅環抱結。4隻手指位 ，OK， 單抱結、紅耳結、環抱結6個，而家剩翻5個，單抱結、紅耳結，接下佢先，環抱結，每一個都係一樣 size 嘅。差唔多3個嘅，好，唔夠波咧，唔緊要，再泵。加落去。呢個唔好剪 ，keep，OK， 呢個我嚟綁公仔用。最後一個，呢邊呢個尾巴駁落去，跳，OK， 收埋佢，剩翻呢個氣球。
圍繞住佢一個圈，細波波，跟住翹落去個紅耳結嗰度，細波波翹落紅耳，細波波翹落紅耳，一圈。唔夠嘅再加，可能爭丁咁多嘅。好，陣間呢個我哋唔要啦，開個新嘅加落去。少少就得啦，加2行。OK，咁就完咗啦。咁咧佢就會比較堅固一啲，有雙層。好，咁我哋一陣間先打開佢，做第2層，泵一個260啦，泵正大概5隻手指位度就得㗎啦。燒氣，翹落個紅耳結嗰度，是但一個都得㗎啦。記得氣球係要軟熟嚇，一定要軟熟啊，佢先可以做到型㗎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做第2層嘅話咧，就要比第1層大少少。我哋會係大概12隻、12、13隻手指度啦。第2層係比第1層長少少，得唔得？個 size 你自己控制啦。你哋睇咗我嗰個嘅 size 嘅。大概會長過少少嘅，得唔得？長咁多度啦 ，OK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做完之後，涼咗之後咧，未講俾大家聽，再講一次。呢一個就會翹落去隔離呢個，唔係即刻翹翻呢個，係翹過隔離嗰個。好，跟住就再涼一個啦，軟熟嘅，大概啦。好，而家係呢個，所以我哋翹咧就翹喺呢隔離嗰個。OK。好，軟熟，再量度下啦。好，呢一格就要跳落呢格。我哋做完之後都要睇一睇佢嗰個長度有冇撐太遠，撐太遠就唔靚㗎啦。好，唔夠咯喎，開新嘅。呢個剪咗佢，留翻佢一陣間可能有用嘅呢個包皮，所以我哋唔好剪，就咁由得佢放喺度。一陣間我哋講公仔用。好，跟住再開一條，頭先有一條啦，係啦，我哋做多2條就夠㗎啦。好，記得係軟熟啦。加落去頭先完咗嘅紅耳結嗰度，接佢先，大概嘅位置。
咁就過隔離嗰個紅葉結嗰度做啦。好，我哋做多一個就完啦。接接佢先。好，過埋個隔離嗰個位。仲爭喎，原來仲爭一條。咁我哋再吹氣佢啦。OK。好，再吹多一條啦。少少夠啦，仲爭一條啫。加翻落去頭先圓嗰個位置啦。應該用多一條就穩陣啦。好，呢出肉佢係軟熟嘅。加埋落去，唔好太長啦，長得滯又唔靚噶，適當嘅長度。好，睇下先。好，咁就完啲。我哋就剪咗佢啦，打翻個結。好，咁我哋個荷花咧就做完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咧就要將啲位置整翻靚佢啦，將啲紅葉結擺翻好佢啦。好，放好。擺翻靚晒啲紅葉結啦，咁呢度都係啦。我哋就 make sure 呢啲係攤得平啦，因為頭先我哋講咗啲氣球要軟熟，所以佢咧先至可以做到佢嘅形攤得平。好啦，攤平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其實咧就要做一個形嘅，將佢彎彎佢，長嗰層幫佢彎下佢。唔使驚㗎，用 Sempertex 嘅氣球好難會爆嘅。好，咁咧就有個彎彎地嘅效果。咁有時間就慢慢彎。咁跟住咧上面嗰層咧，我哋就將佢全部擺翻靚佢啦，開晒花咁啦，得唔得？因為我哋係頭先講咗啦，每一格我哋都係軟熟嘅，所以當你喐嘅時候咧，呢啲位細咧。咁佢就可以打開啦，睇花。好，咁睇下邊度冇唔夠彎啦，就再幫佢定一定個彎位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朵花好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個人咧，將個佛祖咧就加上去。點加咧？咁我哋頭先咪有一啲波皮嘅，話咗唔好咁噶嘛。咁用呢啲波皮幫我哋啦，翹落去呢個紅葉結度，2條就夠噶啦。OK， 請佢坐低，拉呢條波皮，攞落個紅葉結嗰度，唔好太大力啊，輕輕力啊嚇，咪會爆㗎紅葉結。好，咁跟住嗰邊應該仲有一條波組呢度，係，將佢翹落去個啡色紅葉結嗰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將嗰啲波收埋晒佢，唔好俾人見到。翻過嚟，翻正，呢啲波皮咧收埋佢，唔好俾人見。咁如果你覺得佢輕得滯啊，驚佢想要俾啲重量佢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攞整一個水彈啦，攞個5寸波或者10寸波，就少少就得㗎啦，就放喺呢個位置呢個窿，咁佢就可以坐死咗佢㗎啦，即係係啦，咁啊喺中間嘅話就坐定咗，就唔會話太過走嚟走去啦。咁我哋就再執嗰啲位置啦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好，짜잔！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做埋朵細花俾佢就完成㗎啦。得，咁我哋坐靚靚啦，係咪？
咁跟住點做咧？我擺埋一邊先。好，跟住我哋攞翻呢一套啦。350嘅綠色，我哋唔使用咁長咁大條嘅，我哋攞大概咁多，剪咗佢咁多就得㗎啦。咁其實睇你自己嗰個長度啫，你個公仔嘅長度啫嚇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就得啦。咁我哋唔使要吹脹佢嘅，我哋但係要一浸氣，等佢有啲彈性嘅啫。OK， 咁啊打結喺度。我係想要呢個效果，跟住我哋泵160綠色半條，粉紅色丁咁多就得啦，因為我哋只係用丁咁多嘅啫，對磅。首先我哋就呢個可以多皮整咗佢先啦，因為太多好核突。好。呢啲全部擺開，綠色部分做3個紅耳結。OK， 做咗個花托。好，粉紅色我哋用少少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綠色大概睇你個花想幾大啦嚇。4個手指位嘅單鋪結，跟住咧粉紅色細啲咯，我唔中意佢咁長，丁咁多，掉落去 ，OK， 跟住咧掉翻落嚟，剪咗佢，唔要啦，因為我哋淨係需要少少，想有少少粉紅色襯托住啫。跟住咧綠色就圍繞住個粉紅色 ，OK。長度可以又長又短咁都得嘅，唔使一定要一樣長度，咁就會自然啲。咁樣啦，你做翻自己中意嗰個形態就得㗎啦，冇一個規定嘅，我就是但啦，做咗個類似咁嘅形態啦，係咪？咁就呢個綠色可以唔要啦，咁啲收埋。咁我哋就加個頭先嗰個350落去啦，OK， 好，就好咗。咁跟住咧就放你自己想嘅位置啦。等我望一望先嚇，我而家都未正經去望一次嚇。咁譬如可以塞喺呢個窿度啦，得唔得先嚇？都 OK 嘅。跟住就放喺耳仔嘅側邊咯。因為呢個耳仔係有2塊㗎嘛，可以夾住佢啦。得唔得？我睇唔到啊，俾我望一望先嚇。OK。頭先有一個紅耳結燒咗氣，所以咧就冇冧下啦，不過唔緊要嘅。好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就做呢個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可以揾點膠黐住佢啦，好冇？咁跟住我哋就畫樣啦，黐嘢啦，咁樣都可以。整一整嘅 ，OK， 好，咁我哋Kitty 老師咧就麻麻地畫法嚇，唔好意思嚇，唔好介意，咁我就求其畫少少落去啦，鼻鼻，開心嘴嘴啦，咁眼睛就
果有時間就畫靚啲啦。咁我呢個咧就畫得唔係咁好啦，咁我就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你哋自己畫翻靚啲啦，係咪？我就係啦，咁佢就開開心心，好冇？咁你哋應該會比我畫得更靚。OK， 係啦，咁啊好開心嘅佛仔啦。好，咁咧，最後我哋就加少少粉上去啦，令到佢精神啲啦。係啦，少少腮紅。OK， 咁我就慣性咧喺呢啲花嘅邊咧都落少少粉，等佢有少少立體嘅感覺。OK， 咁可能喺呢啲度就，咁你哋有時間咧就自己油靚畫靚佢啦，好冇 ？OK。咁咧影相出嚟咧，就個效果會靚啲，好冇？好 ，OK。咁今日嘅教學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咁如果喜歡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俾朋友喎。嗱，呢個就係peach colour 嘅花啦。咁呢個就係粉紅色嘅花。咁記得就氣球要軟熟。咁就先至可以屈到佢嗰個花嗰個形嘅，好冇 ？OK， 好，咁就今日嘅教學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喜歡。咁下一期學乜嘢咧？就留意 Kitty 老師嘅頻道啦。OK， 好啦，多謝大家先。拜拜。